Hello，好開心有冇人係第一次睇我哋呢套戲㗎？第一次，哇，非常好啊！啱啊，好多新嘅觀眾。咁我哋有啲禮物送俾大家啦。咁就工作人員而家我哋係會派一個 folder 係咪啊？係冇錯，簽名嘅年歷卡同埋係，同埋有簽名嘅年歷卡係一份啊，送俾大家。多謝晒，多謝晒，多謝晒，多謝晒。咁多謝大家嚟捧場啦。咁呢套戲都即係可能我諗大家都睇過好多訪問啊咁樣，咁我都唔多講啦。咁總之其實成件事而家就係好似咧，即係希望呢套戲你陣間睇完之後 enjoy 啦，俾啲力量你哋啦。咁而家你哋入嚟支持我咧，其實又俾咗啲力量我嘅。咁所以即係人係咁啊，互相交換下力量咁樣。多啲戲。好啊，多謝多謝。呢個即係呢個係最大嘅祝福啊！但係而家都幾大鑊下嘅，即係而家成個電影圈都冇乜戲開㗎啦。咁好。咁就不如咁啦，老婆係呢個其實我老婆嚟㗎。係啊 ，hello。係啊。我係你哋謝票場嘅主持謝安琪。係。hello。喂，咁我哋除咗即係會送一啲簽咗名嘅 folder 啦，開咗光嘅我自己覺得啊，咁我哋用下可以嗰啲鎮家宅啊、保平安啊、啲桃花啊咁樣，最緊要開開心心。咁我哋另外咧仲預咗2件 T 恤送俾大家，係咪啊？冇錯。我哋咧仲有金童嘅能量 T 送俾大家，希望着咗之後咧，大家身體健康啊！而家講到好似我哋好似嗰啲傳銷嗰啲咧，以前嗰啲咩零星 shopping， 唔係啊，嗰啲能量水啊，能量水啊，唔係昆人嘅，呢啲係心意。咁不如咁啦，老婆你送俾大家啦，睇下邊個有興趣想要就點樣。今日我有呢個重要任務。係啊，哦，交俾你啦。好踴躍啊！呢度嘅觀眾。點樣先送到㗎？有興趣啊！你話事咯。我就不如我哋就請呢一位觀眾啦，呢位觀眾好踴躍。多謝晒。係啊。全部有㗎。係呢度俾你。你好啊！你好啊！你好啊！我係你 fans 嚟。喂，多謝你，多謝你。你冇唱歌喎？有。我好中意聽你唱歌。即係咁有品味。不過你呢套戲唔錯啊！係，多謝你。真係好啊，做得好，拍多啲戲。好嘅，呢啲你拍多啲好戲啊！睇過少少，因為睇得半場嗰日唔得。哦係咩？係今日要睇埋。喂，多謝你，多謝你，多謝晒。咁我會繼續支持繼續努力。咁你繼續支持我啦。當然。係咁我下年其實都會開演唱會嘅。一定捧場。係4月，咁到時希望有機會見到你啦。多謝晒，多謝晒，多謝晒。後面有冇見過即係兩個紅豆豆嘅男士喺度互相表達愛意係咪比較少嘅喺娛樂圈？從不喜歡啦個嗰陣時，超正，係咪啊？嗰個係玩嘅啫嗰個。真係啊！係啊！喺九龍城揾我影相。我鋪頭咧，我見到你經過即刻都忍唔住。我真係？你咩鋪頭嚟㗎？哇係喎！你呢個係咩鋪頭啊？你係？我有印象喎，係咪有通常見到啲表演者咧都係女 fans 啊，或者係調轉我係同全部嗰啲男 fans 好多嘅，大家真心都係鋼鐵直男啊！大家俾心機啊，好好生活。好，我哋仲有送完啦係咪啊？我仲有一件，咁都係你揀啦，老婆。又係我揀。好。咁不如放低手，我哋鬥快啦。準備1、2，喂，我都未講嗰首，跟住1、2、3。係咪？即係好似係阿老闆快啲話啲。真係電子店有電子眼，我哋都係。其實我都有，即係我今日第一次睇啦，因為其實工作都忙嘅。但係我都睇過，其實你好努力，同埋本身咧都講緊人生啊。咁我自己嗰陣時都係打工打好耐嘅，咁但係一路都好糾結想轉變下環境啦。咁所以就同我 partner 商量開鋪，但係嗰陣時都諗咗好耐嘅，譬如又會諗人流啦、人手啦。咁最後都決定咗行呢一步嘅，咁但係都好多高低起跌啊，因為嗰陣時候疫情啦，都諗住開鋪啦，會唔會有個轉變啦，有一個可能完成到個夢想，因為其實都諗咗差唔多10年，先行呢一步。咁點知又經歷咗疫情，又跌翻落去，跟住又好翻啲喎，完咗疫情，跟住之後又咁而家個經濟環境結業潮或者北上咁又好大影響，咁都會自己慢慢去轉變，去 tune up 翻點樣做好啲咯。咁當然。都有老婆支持，同埋我都有個仔嘅，咁為咗佢哋又好，自己又好，咁其實都一路可能有啲熟校，一路同佢哋默默咁樣支持啊，一路咁經歷落去，我相信將來會越嚟好嘅，即係人生就係咁啦，我自己覺得係啊。好啊，咁所以我都
好準備，好想睇呢出戲。多謝你。係啊，thank you。多謝你同埋太太嚟捧場。咁啊，好多謝大家啦。咁啊，希望即係其實都係拍戲，其實我除咗娛樂之外，都係希望尤其是我哋港產片啦，即係都係我成日都覺得即係鼓勵翻我哋呢一度嘅鄉親父老。咁所以呢套戲即係點解經歷咗咁多嘢都好想做好啲咧？即係起碼即係我覺得做一套戲出嚟，即係去到最後其實講真，即係同做人一樣或者我哋拍戲都係一樣。去到最後總會有人中意，總有人係唔中意。我覺得呢樣嘢唔重要，最緊要問心無愧，即係做好咗，即係去到最後嗰滴你都逼埋出嚟咧，咁啊人啊無悔㗎。咁我覺得可以好坦然去面對所有嘢。咁所以即係呢套戲都係咁樣啦。即係我希望即係呢套戲嘅過程都令我有好多感悟嘅，即係因為有好多朋友每日都會同我講好好睇啊，套戲好中意啊。咁當然都會有啲人話套戲有好多不足嘅地方啊。但係我覺得呢樣嘢其實係同做人一樣嘅，即係真係唔重要。最緊要係自己每日都 enjoy 去努力為你身邊嘅人努力行每一步。哇！你好，喂，勁喎！你係玩咗幾 set 先嚟喎，師兄？真係犀利，係我真係。即係真係個人係咩？你拍咩就吸引到啲咩觀眾喎？即係就有啲大隻佬嚟捧場。咁啊，喂唔阻大家啦。咁啊，希望大家睇得開心。咁我哋最後不如影張相好唔好啊？好啊，多謝晒大家。希望大家 enjoy 同埋繼續喺生活裏面開心心啦。咁啊，嚟緊又節日，即係一家人開開心心，身體健康。2026年咧，即係無論發生啲咩事都好啦，我覺得唔係最重要，最主要係我哋用咩心態去面對，係嘛？即係喺呢度咁，大家都活咗幾廿年啦。咁我覺得人生有啲冇幾廿年嘅可能，係有啲冇幾廿年。好後生嗰啲啱啱18歲嘅呢個佢哋都有啲嘅，但係我覺得即係咁唔緊要講定咯，即係我覺得其實發生咩都好都唔緊要，人世有高高低低啊，係咪？最緊要即係每日都開心心嚇，咁啊祝大家快樂。我哋影張相先，唔阻大家。OK， 好，我哋企好企思航。OK， 多謝晒大家。多謝晒大家。好，呢位朋友仔，係你坐住先啦，係啊，我都將啲。因為你坐到最前嗰個頭先嗰碌木係會遮住你嘅喎，可以。OK， 好 OK。大家要唔要影張有力量啲㗎？即係一齊金童耶咁樣得㗎。OK， 嚟準備，我數1、2、3，我哋嚟啦喎。準備，sorry， 有位同事想幫我嚇，嚟1、2、3，金童耶！你係影張相係咪？係啊。OK， 嗱咁頭先呢個係練習嚟嘅。有啲觀眾係冇錯，有啲觀眾咧，你頭先冇出盡全力啦，希望可以起碼3倍力，好唔好？嚟多次，準備嚟啦喎！我數1、2、3就金童耶嚇，準備1、2、3，金童耶 ！OK， 多謝晒大家，多謝晒，感謝晒大家，希望大家可以 enjoy 啊！多謝晒，好感謝你哋啊，好多謝晒你哋。哦，哇，好啊，多謝。OK， 唔阻大家，希望大家可以 enjoy。Thank you。哇，呢個有埋我同家輝哥個 poster。你好。好，我會努力，大家都努力 enjoy。拜拜。好啦，開場啦，拜拜，多謝晒。